咁亦都可能防止喂，如果有一日我啲片真係流出咗啦。我唔會想俾嗰啲攻擊者係攻擊我咯。係你訂閱我啦，唔該。係啦，你想睇啊？你睇我。係啊，有啊。我覺得大家點解可以咁勇敢？喂，我喺更衣室咁樣全裸，跟住擠個機喺度咁影自己，哇！我都驚到爆。但我都有 come across 過咧，嗰啲中意嚮往嗰啲叫做野裸啊嗰啲人士。咁三個咁樣玩係會發生咩情況㗎？你會中意點解會中意咁樣嘅 ？OK， 係啦，問佢之前有冇試過，跟住佢就話哦，因為見到男朋友同其他人。即係喺佢面前，互相，可能我哋即係佢哋之前已經試過一次係三嘅，係咪？係啦，就佢哋即係都係做10都得嘅。我冇咁樣問得好細緻，但係佢話見到男朋友咧，係啦，就好 high 啦，就會有一種興奮嘅感覺。唔係想歧視香港人，但係香港人咧好唔識得互相工作分配啊，我覺得。即係我覺得大家，我覺得搞嘢係一個合作模式噶嘛，唔係競爭模式噶嘛。即係尤其是你一多人運動嘅時候咧，就好容易變咗競爭模式啦。咁我 mark 咗佢啦，咁入咗房，咁咧佢就唔記得閂門，係真係唔記得嘅。咁我哋啱啱做咗冇幾耐嘅時候咧，就有個人喺門口嗰度就開咗條罅望住。咁跟住咧，我就有個人咁樣，跟住嗰個高雄嗰個男仔咧都嚇一嚇嘅，佢擰轉身咁樣。咁跟住咧嗰個第三者咧，佢就話問可唔可以參與？其實未試過探索女性嘅身體噶嘛。即係呢樣嘢，可能好多機會，好驚海鮮啊！咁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人類嚟講，我都係有呢份好奇心嘅。咁前提係對方願意啦，亦都唔係抱住一種不尊重嘅身份啦，而係要雙方同意呢啲啦。係啦，冇錯。係啦，咁即係如果有一個，因為我都同啲 friend 講話，我想試下同女仔會發生咩事咧，因為我未知嘛，但係我又好好。Hello， 大家好嘛，歡迎收睇基禁不設防啊！咁首先要多謝自己人係啦，特別係借出場地嘅。咁今集咧好開心啦，就邀請到咧呢個IG 嘅紅人喎，係啦，就係咧浩浩咧上嚟做我嘅嘉賓嘅。咁啊，不如首先咧，簡單介紹下自己啦。咁除咗大家知道你網上嘅身份之外咧，其實你仲有啲咩身份咧？我係陳浩霆浩浩，咁大家識我應該係濟濟一堂啊，係我有睇，係啦，Season 1係啦，Season 1係。咁然後其實我本身係一個舞台劇演員嚟嘅，每一年咧我都會做一個獨角戲。咁今年係已經第5年啦。恭喜你！係啦，堅持創作係唔容易嘅。OK。咁然後平時冇 show 做嘅時候，就係一個健身教練同埋痛症治療師啦。係啦，明白啲身份啫。OK， 好。你嗰個講開少少，你嗰個獨腳戲之前係咪好似喺記得樓嗰度做緊？好似係啊，喺酒吧度做。嗰個係第3年嘅 show。OK， 係講關於同性戀之間嘅嗰個飲酒嘅文化。咁但係嚟緊你嗰個獨腳戲係今年係會諗住？今年我會10月喺馬來西亞度做先嘅，咁香港就我未揾場地，我 KO 咗馬來西亞個演出先。馬來西亞係喺又係酒吧定係一個 studio 演出嘅場地嚟嘅？即係有凳坐，係 proper 一個 stage 咁樣。唔係，係 free sitting 嘅。咁我上年都已經去過做演出㗎啦，咁都多謝佢哋再揾我去寫一個全新嘅劇本啦。咁今次呢個劇本係關於骨仔嘅按摩師。唔通係分享你自己嘅經驗？唔知啦，係啦，咁啊，大家就要咧 follow 翻佢 IG 就知道佢最新嘅一啲獨腳戲或者佢其他演出啦，或者佢嘅譬如做personal training 或者係做痛症治療嘅資料咧，都喺翻佢嘅 IG 嗰度睇到嘅。咁啊嗱，大家喺 IG 同埋 X 上面都見到你好大膽啦，好性感啦。咁私底下其實你嘅性格同埋網上面嘅形象嘅反差大唔大嘅咧？反差勁大㗎，係好多人以為我係一個好外向嘅人啦，即係 I 人啦。咩外向係 E 係 E 人，其實 I 係 I 到爆。係啦，我 I 到爆，因為以前係做過酒吧啦，就以為我應該好識 social 啊咁樣嘅。咁工作上我可以做到呢一點啦，咁其實佢係耗緊我嘅電量。即係私底下其實我係比較安靜啊，中意聽人講嘢，或者好怕人多啊。即係如果你見到放假嘅時候，我唔會落酒吧㗎，因為
係啦，放工都唔想翻工嘅，我諗我相信。係啦。OK，嗱咁問下你咯喎，咁睇你 IG 同埋 X 咧，感覺好自信啊。咁你係從小就敢於表達自己，定係中間其實經歷過啲乜嘢，導致到而家呢一個嘅心態咧？只係表現得好自信，但係唔代表裏邊係自信嘅。咁但係今年開始真係揾到內在嘅自信啦。即係我其實係一個自卑，即係好似你講係讀書嘅時候冇乜自信，係咪咁嘅意思？嗰種自信，因為我會成日審視自己啊，亦都會好介意人哋嘅説話啦，係啦。咁但係而家大個咗就會覺得，我都做好咗自己啦，其實唔需要點樣冇自信。咁同埋因為都係同工作有關啦，因為自己讀戲劇啦。咁讀戲劇㗎你？係啦。OK。係啦。咁以前讀音樂嘅，之後轉去讀戲劇。咁即係做藝術呢樣嘢喺香港係比較難去揾錢呢個好重要，即係你都會好質疑自己價值，我係咪應該繼續做落去咧？係啦，你成日會審問自己，究竟我係咪應該要繼續做啊？會覺得係咪我唔夠好啊？定係點樣？咁所以我想表現得有自信，係因為我覺得呢一份自信某程度上可以鼓勵到人嘅。係啦。咁但係私底下嘅嗰種自卑就冇人會知道咯。我諗可能你工作上嘅，我同你嘅工作其實我都係教練啦。咁其實我諗你要表現到自己好自信，因為如果你自己都冇自信咧，人哋係唔會俾錢去幫襯你咯。即係無論你做治療或者做training 都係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都幾緊要。同埋因為你冇辦法，因為你嗰啲知識咧，你係越學，即係就算幾叻，你都係會覺得自己係唔足夠噶嘛。學海無涯，會後是岸啊嘛。係啦，所以就成日都會覺得自己不足咯。所以冇辦法表現到好有自信。但係我識得嘅嘢就真係識得嘅嘢咯。我覺得可以用睇下你點樣演繹方法咯。我自己嗰個嘅概念咯，我覺得會係咁樣。因為有時我覺得太有自信咧，會變咗驕傲啊！係啊，千祈唔可以。我以前細個咧20幾歲都係咁樣。係啊，反而咁以為自己好叻咯，就會唔好咯。即係要覺得自己係一張白紙，隨時都可以吸收新嘅知識。呢一個心態先至係唔會令到我停咗喺度。係，同埋唔會變咗驕傲咯。因為其實我自己都覺得係永遠都會有人叻過你。係啦，所以係永遠都係一個虛心學習嘅一個嘅心態咧，就係好嘅一個工作同埋對人對事嘅態度啦。係啦。OK， 好啦，嗱咁我諗大家入到嚟呢個片都係想聽下你嘅新動向啦。咁我哋而家去啲嘅 spicy questions 咯，係啦。好啊。OK， 好啦，嗱咁最近咧開通咗。咁咧引起咧好多討論喎。咁當初係咩契機令到你決定踩入呢一個平台咧？其實有多方面嘅。咁但係咧講咗表層嘅嗰個方面先，因為咧咁你喺 IG 嗰度冇辦法好公開地談論一啲18禁嘅話題噶嘛。而其實我覺得大家都係，我絕對明白呢樣嘢。係啊，但係大家需要一個討論空間去講多啲。係明白嘅。因為你讀書又唔會教你呢啲嘢啦。咁我哋上網睇鹹片，全部都係 fantasy 嚟嘅，上盒咯，係啦，但係全部都係 fantasy 嚟嘅。你真實情況之下，可能你去同人哋 make love 都係另一回事嚟噶嘛，或者約炮都係另一回事嚟噶嘛，即係完全唔會好似鹹片咁美好啦。你唔會有一個好正統好似返學嘅嘢去教你一套守則咯。呢個係你要經歷過好多撞板去學返嚟咯。係啦，同埋即係好似哇好正啊，享受啊！但係其實我覺得有時候 trauma 係比較多啲，即係你約到一啲即係你嘅自身經驗係嘛？係啦，即係可能裏邊都可以造成好多創傷。即係遇到啲唔好嘅人。係啦，明白。係啦，你要點樣應對咧 ？OK。咁其實再 deep down 啲就係講，其實我開 Only 老細想保護自己嘅。點解咁得意咧？咁因為咧每個人都鹹濕噶嘛，即係譬如我自己。係啦，即係喂。拍嘢即係唔係拍嘢啦，即係你有時搞嘢你都會拍嘢噶嘛，拍低呢個愛嘅片段噶嘛，留念或者可能係啦，即係抄檢討啦，有啲人就中意。咁你當初可能係好想就係俾你中意嘅人拍嘅，係。咁但係你會有啲壞人啦，會唔小心 take 咗呢個 advantage 去做咗呢件行為啦。咁其實你係唔知點樣應對，哇！嗰啲片喺佢手上，咁我會 delete 㗎，會 delete 㗎嗰啲咁樣。咁但係可能喺暗網度發表。係啦，即係其實呢一個。因為我覺得咧，呢件事係冇問題嘅。拍一件事都冇問題嘅。但係當呢一樣嘢被人公開地去
流出咗啦。一個係not consent 咯，即係你係非自願而俾人公開咗。係啦，而其實可能拍攝者好多時候都未必係兩個同時出鏡嘅。係啦，係啊，咁大家就會攻擊嗰個露面嘅人啦，或者受害者啦。咁其實我覺得呢件事係我表示極大嘅唔認同呢種做法啦，要譴責嘅呢個係我明白嘅，因為我自己都可能俾人拍過一啲非自願係啦，我都俾人流出過，但係我練得快啫，我練得快啫。OK，係啦，咁其實咧就係好想啲人一定話我好想睇，好想睇啊。咁但係睇唔係問題，但係你唔可以消費佢，或者同埋有時我覺得譬如我同你搞嘢嘅時候，係可能係會有一啲唔同嘅角色扮演啦，譬如 SM 啊，或者可能扮狗啦，係啦，或者可能玩譬如收個籠啊，即係嗰啲咯。係啦，咁其實呢個探索係大家都有噶嘛，咁但係唔代表我搞完嘢之後，我仲係帶住呢種身份噶嘛。係啊。咁所以我就好想去拍呢個去講一啲咁樣嘅主題啦。咁亦都可能防止如果有一日我啲片真係流出咗啦，我唔會想俾嗰啲攻擊者去攻擊我咯。係你訂閱我啦，唔該。係啦，你想睇啊？你訂閱我啦。其實都已經唔使偷偷地睇啊，已經有個平台俾你睇。即係呢個叫做先發制人喎。其實係咪有少少覺得係咪咁？係啦，咁同埋呢個係一個共同責任嚟噶嘛。即係我好唔中意一種就係你自己唔識得好好保護自己啦，點會俾人拍嘅咁樣？有時控制唔到。我從來都係唔同意，即係你等於印度嗰啲，你點解着條短裙出街引其他男？係啊，就係個女士錯咗，你着得太性感咯。咁其實啱啊，其實唔應該大責任嘅人要去保護翻弱小咩？係冇錯，非常之認同你嘅原來你嘅呢個初心係即係呢個契機係好非常之好，亦都好出奇，我估唔到啊！係啊，因為我有個朋友佢俾人流出咗裸照，佢就輸晒啦。男性嚟嘅基係啦，我唔知佢係咪基，OK，係一個同事啦，以前嘅舊同事。即係非自願流出咗，係啦，明白。咁我覺得呢件事影響我有啲大，所以你就想做呢樣嘢。係啊，因為每一個網民嘅嘴巴其實都係你要管好自己嘅留言同埋嘴巴，你唔知你會唔會害到人。但係網上面嘅生態，即係我都幾明白嘅，係啦，都講嘢都幾唔負責任嘅。係啊，諗住以為係講咗就冇事咯，但係即係大家你唔知人哋嗰個心理嗰個質素係點樣咯。我只能夠講。OK，好嗱，咁又想問下你喎，到底咧你有啲乜嘢內容咧係喺 IGX 係發唔到，但係咧只係喺你新嘅平台先會睇到咧，譬如一啲全裸嘅東西啦，相定片啊，相同片咯，爆片爆相喎，喺訂閱佢嘅裸體啫，係啦，裸體。咁我會一步一步嚟嘅，我知道大家睇咧都係想睇啲再 juicy 啲嘢。咁梗係啦，咁但係因為我係創作者啊嘛，所以係我去攞翻主權。係啦 ，OK。咁大家如果想睇下佢有啲咩內容，記得留言話俾佢知啦，或者係敲碗咁樣。OK，好嗱，咁想問下你一啲幕後嘅秘辛喎。咁到目前為止，你拍過最癲狂啦，或者最令你覺得咧，連自己都覺得好心跳面紅嘅內容係乜嘢咧？你講自己嘅創作定係平時嘅？嗱，先講咗你嘅創作先啦，係啦，你嘅新平台創作先啦。暫時有冇啲拍到你覺得或者好難忘嘅嘢？因為而家都係 solo 啊，自己一個人。但係會唔會話開頭你會譬如 solo 你現場使唔使清場，或者譬如淨係得你同攝影師嘅啫？唔使清場，因為之前都做過好多關於全裸嘅演出㗎啦。你喺邊度啊？香港。我第一個獨角戲同第二個獨角戲都係全裸嘅。係啦。啲網民成日話：喂，好想睇你露 J 啊！跟住我心諗唔要，你點解唔睇我第一個 show、第二個 show 啊？係啊，都唔係真支持我嘅。唔係鐵粉。OK，即係你慣咗即係你其實對於喺鏡頭面前全裸，其實你都覺得冇乜特別話心理壓力。我覺得裸體唔係一個問題，就係因為我哋太少睇裸體啦，所以先覺得裸體係有問題。明白。咁但係你話私下係咪有私下嘅臉紅係咩嚟？唔係，如果自己拍自己就唔會面紅心跳嘅。主拍自己冇人噶嘛，唔會噶嘛。咁唔係我想講，其實我係驚嘅。我咧即係
我讀 drama 噶嘛，即係都要試下唔同嘅嘢啦，係咪？係 drama 㗎，係啦。咁咧我都試過，不如走去山卡啦，跟住自己除衫啦，唔係講緊我嘅創作喎，即係走去山卡啦。突然間發起抽起條筋想試。係啦，自己一個行山 exhibition 啦，不如試下全裸影啦。哇，驚到爆炸 X 都好多㗎喎。係啦，係啊，有啊。我覺得大家點解可以咁勇敢？喂，我喺更衣室咁樣全裸，跟住擠個機喺度咁影自己，哇！我都驚到爆炸。但我都有 come across 過咧，嗰啲中意嚮往嗰啲叫做野裸啊嗰啲人士，咁都佢哋係好中意去展現自己身體咯，喺嗰個野外，佢覺得好 free 咯。唔係，我都覺得係佢係佢即係佢哋嗰個野裸嗰啲人士係會覺得佢係中意嗰種有嗰種叫做咩腎上腺素啊，即係好似俾人發現與唔俾人發現之間，但係又冇俾人發現嗰種興奮嘅感覺啊。因為咧，佢哋有嗰種即係咁樣嘅。呢個好 tricky 嘅 point 就係我唔介意俾人睇，但係我介意人哋睇咗之後有乜感覺。即係如果哇，但係而家有小朋友睇到，喂，真係唔好啦，即係教壞細路啊。即係如果有女性睇到，哇，嚇親佢哋啊。咁但係如果有人睇到係欣賞，哇，正啊正啊，咁我梗係冇所謂啦。咁但係你唔知睇到嗰人話，哇，變態佬，咁我就覺得唔可以做呢一件事情。明白係啦。但係如果所有睇嘅人咧欣賞嘅人，咁我梗係覺得呢件事係好似好無憂後顧之憂。咁我諗應該大家都欣賞嘅，係記得訂閱佢啦。我都驚，係啦。裸睡定係着睡衣？裸睡。好，你覺得係野外刺激地點啊，定係屋企床上面咧？屋企床上面，但係想試野外。OK， 第三條問題。OK， 好，顏值極高但係床技0分，定係樣貌普通但係床技滿分？樣貌普通，床技滿分。我都係啊，個樣係唔重要㗎。係啊，樣又即係。笠住佢咯，唔一定靚仔先吸引噶嘛。但唔係喎，如果我覺得床技滿分咧，其實佢會個樣都會加咗分，除非佢係極樣衰八兩金嗰啲咁樣。唔係可能，但我會選擇笠住佢個頭，或者熄燈。我會想探索八兩金有冇型嘅一面咯。我會熄燈教咯。OK， 好，第4條，前戲半小時定係直入主題？前戲半小時。Me too。Yes。係啊，因為直入主題咧，我都試過好似咧。唔 enjoy 嘅，其實係 D.N. 係啊，太快，因為實在係啦。OK， 好，胸控定係臀控？腿控得唔得啊？OK， 好，床上面叫聲好大定係默不作聲，但係眼神好有氣？默不作聲，眼神好有氣。我反而我中意床上面叫聲好大喎，即係你中意好響。但係唔係勁 fan 嗰啲啦，喺度，即係嗌到好 man 嗰啲。係啦。咁你有時默不作聲，你都有嗰啲，我覺得好似咁樣呢啲嗌得大聲，好似 high 啲。OK， 好啦，我驚出唔到街呢啲。OK， 好，對手係性感大雞霸，即係大肌肉啦。OK， 肌肉，定係對手係精壯小狼狗啊？精壯小狼狗。OK， 好嗱，拍性感相嗰陣時，突然間有人闖入啊，定係傳錯呢個全裸相俾屋企 group 咧？即係邊樣唔想發生定想發生？邊樣唔想發生？好有趣喎，兩樣發生都可以試下喎。都想試係嘛？係啊。OK， 係啦。好 OK， 好嗱，全裸俾全世界睇到，定係人生一個最柒嘅歷史啊，俾全世界睇到咧？5、4，我難㗎，3、2，叮，全裸俾全世界睇到，冇乜問題。我都覺得係，其實如果你俾我揀，係啦，反而最柒嗰啲就反而真係有趣咯。係啦，最柒真係唔就一世咁樣咪都係。OK， 好，最後一條問題，一星期唔可以發相，定係一星期唔可以睇 DM 咧？一星期唔可以睇 DM 難啲。我都覺得係，因為可能有時有啲 fans 嘅要求啊，或者可能有啲即係互動咧。因為我都唔係幾中意影相嘅啫。我幾中意自拍咯。係好難喎。OK， 問下你啲 tips 先。OK， 好。跟住咁開通新平台之後咧，你收過最奇葩或者最露骨嘅私信係乜嘢咧？幾有趣嘅，有一個係一對 couples 啦，咁就話好支持我嘅，欣賞我。香港人係嘛？我唔知係咪香港，講打中文嘅。跟住之後咧就問我我同我男朋友都好中意你㗎，想邀請你一齊
咁樣，係啦。跟住咁應該係香港咯，係啦。 OK 跟住咁，但係我覺得佢講，我其實好 appreciate 佢咁樣好勇敢講出口，而佢唔係嗰種為咗要羞辱你啊嗰啲，你好淫㗎啦，淫俾我睇啊，即係唔係嗰啲，即係嗰啲真係真心欣賞你，想邀請你一齊玩咁樣。OK，係啦。跟住我就問佢啊，咁我就話好搞咁我就。當然冇時間地點，定係都要睇睇個樣先。唔係咁，我都冇識問佢樣。我話吓，咁三個咁樣玩係會發生咩情況㗎？你會中意點解會中意咁樣嘅 ？OK，係啦，問佢之前有冇試過，跟住佢就話哦，因為見到男朋友同其他人即係喺佢面前互相，可能我哋即係佢哋之前已經試過一次係三。係啦，就佢哋即係都係做10都得嘅。我冇咁樣問得好細緻，但係佢話見到男朋友咧，係啦，就好 high 啦，就會有種興奮嘅感覺。哦，明白。係啦，咁咯係咪都屬？咁又唔算 N 嘅，因為嘛，即係佢都應該會有享受嘅一部分嘅。OK，係啦，即係佢見到個伴侶係同即係我另外一個人做。你係好興奮㗎嘛？即係如果譬如我男朋友同彭于晏做愛，好想睇㗎。即係我明白呢種心情。即係當睇一個現場 3D 版嘅。係啦，明白。哦，OK。嚟講就我都試過幾次嘅。咁咧就係呢個係翻 bonus 嗰度啊。我都試過其實。啊，really？OK。係，我都唔制啦。係咁樣。我覺得係大家唔識得點樣玩咯。我成日都覺得咧，我覺得尤其是香港人。尤其是香港人啊，我唔係想歧視香港人，但係香港人咧好唔識得互相工作分配啊，我覺得，即係我覺得我覺得搞嘢係一個合作模式噶嘛，唔係競爭模式噶嘛，即係尤其是你一多人運動嘅時候咧，就好容易變咗競爭模式啦。我話説喺桑拿執咗粒㗎啦，阿 Niki 啊，唔知大家可能 OG 就知啦，係啦，又翻咗一年幾啦，係啊，而家去漢士嘅啲人去嗰個乜鬼啊水唔知幾多啦，係啦。如果大家知留言話嗰啲，咁咧就係 Aniki 啦。咁跟住咧就有個係高雄嘅嗰個男仔，佢係嚟做嘢嘅，去台北做嘢。咁我 mark 咗佢啦。咁入咗房，咁咧佢就唔記得閂門，係真係唔記得嘅。咁我哋啱啱做咗搞緊冇幾耐嘅時候咧，就有個人喺門口嗰度就開咗條罅望住。咁跟住咧，我就有個人咁樣，跟住嗰個高雄嗰個男仔咧都嚇一嚇嘅，佢擰轉身咁樣。咁跟住咧嗰個第三者咧，佢就話問可唔可以參與？嗱咁啊，雖然風格大膽啦，但係你咧自己有咩底線同埋即係你有啲咩係絕對係唔會做嘅咧？喺呢個新平台上面，其實咧我就唔會 set 一個框架俾自己，但係做咧要有原因同目的咯。即係你叫我無啦啦拍一條片段出嚟，好容易。咁我會覺得冇意思。你好容易，你3分鐘用完我，咁就用完噶咯。同埋好多人都即係唔使睇你咯，唔使睇我，同埋我已經連埋啦，即係俾我先嘅又先，俾我靚嘅又靚連埋，我咪仲連埋。係啦，即係大家唔需要睇我啦，都唔係嘅，咁你都有鐵粉噶嘛。OK。咁如果係真係鐵粉，我覺得佢哋會想更加知道我腦諗咩，我個心想表達啲咩多。即係你個新平台，即係意思係新平台係雖然有全裸嘅嘢，但係你會想係一個有個信息喺度帶出先。係啦，因為始終都係一個即係劇場工作者會想用，因為我只係想用一個平台去做一個作品出嚟，而裏邊係會涉及成人話題、裸露、色情，咁我哋好難喺劇場裏邊做呢一個咁嘅東西，唔可以太露骨。係啦，咁所以 OF 呢一個平台就可以俾我好好咁樣去將呢啲內心嘅疑問啊，或者想講嘅嘢去做出嚟咯。咦，我想問你會唔會咧考慮係會係野外露出咧？會唔會有即係如果有機會啦？我其實首先講冇犯法嘅問題啦，或者係喺外國做都得噶嘛，唔係香港都得噶嘛，即係啦，會唔會有呢個？有呢啲場景都想試下嘅，係啦，有呢啲場景喺入邊，已經拍咗噶啦，係啦，但係唔係喺香港地區嘅。哦，係明白。但係即係片同相都有，係片嚟添嘅。哦，都係你一個冇得我一個嘅啫。哦，明白。OK，好，都大家可以期待下喎。係啊。OK，好嗱，跟住咧到最後一啲問題啦。咁其實嚟緊喺內容或者喺個人發展上，你有
有冇啲新嘅企劃或者想試一啲新嘅風格咧？而家已經試緊一個新嘅風格啊，可能同人哋嚟緊，譬如你 next project 喺即係新平台嗰度會有，我會想同人合作咯。咁同埋我想同女性合作喎，即係點解？作為一個即係基啦，咁但係其實我細個都同我女仔拍拖，只係喺身體上即係冇去到，即係唔 physical 上面冇試過同女仔有任何，因為年紀仲細啦，行為啦係啦。咁 Okay. 但係我覺得到咗呢個年紀啦，我都好想，因為我都會睇，即係靚女你真係會睇噶嘛。係啦，雖然靚仔個吸引力係大啲啦，咁梗係啦。咁但係我都想試下，因為我都 struggle。如果我係一個直男，其實我會唔會生活得簡單啲咧？因為有一段時期我好憎自己係基嘅，因為冇人俾到一個答案我，或者一個係咪廿幾歲嗰陣時？唔係㗎，都係前幾年嘅時候啊。即係做基真係唔容易喎，你又要面對呢個社會，又要面對工作，又要面對網上面嘅壓力。我有諗過，其實我真係好唔想做基佬，仲有時基佬都未必幫翻基佬嗰樣。但冇得俾你揀。係啦，咁既然我呢個心，咁我就會諗，如果係直男係點咧？我諗過，不如試下真係同女仔拍拖，開發翻我，即係因為性向都係流動噶嘛。係咪？咁但係始終你中意，即係見到男仔，你會真係想望呢個係，即係心理上係會。你中意同埋你對佢有性衝動係做唔做到㗎嘛？係啦，係咯，你即係你一個愛慕嘅嘅心態同埋你有冇對佢有冇性衝動係兩樣嘢嚟。係啦，咁講翻我跳開得太遠。係啦，我會自己講翻我嚟緊有啲咩新動向？其實我想同一啲女性去合作嘅，因為我想探討男權呢一個問題。你講係新平台新平台入邊，但係會係有裸露嘅定係點樣？可以裸露㗎，即係女方都裸露。即係如果女方都係一個網王嘅話，有啊，好多啊，香港即係拍女係拍 AV 有㗎，多㗎。係啦，即係兩方面，一方面真係在喺尊重女性嘅身份前提底下，我都其實未試過探索女性嘅身體㗎嘛。即係呢樣嘢，可能好多機話，好驚海鮮啊。咁但係我覺得作為一個人類嚟講，我都係有呢份好奇心嘅。咁前提係對方願意啦，亦都唔係抱住一種不尊重嘅身份啦，而係要雙方同意呢啲嘢。係啦，冇錯。係啦，咁即係如果有一個，因為我都同啲 friend 講話，我想試下同女仔會發生咩事咧，因為我未知嘛，但係我又好好奇，即係會係 by curious 係嘛？係即係一個探索形式。係探索形式。另外一種形式咧，就係想同一啲女性去講下男權呢樣嘢點樣影響大家嘅生活。但係如果你呢一個同女性，即係類似我哋而家咁樣啦，咁你可以喺 YouTube 或者可能 IG 嗰度做咯。即係唔使喺新平台嗰度做，因為新平台係 explicit 㗎嘛。我哋可以寫個劇本，即係同佢討論之後，不如我哋做個劇本出嚟啦。係啦，我明白，即係會可能你呢個新討論男權。好多男權，即係男性嗰個主義，係啦，就會喺劇場嗰度可能會做，係啦。OK，明白。OK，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再一次多謝浩浩咧上嚟做我今集嘅嘉賓，係啦。咁中意呢條影片嘅咧，記得 comment like and share 第二同埋撳鐘仔。咁我下一次有新影片嘅時候咧，你哋就會第一時間知道啦。好，我哋下條影片再見，拜拜。